你哋邊個放屁？你隻耳唔係聾呀，我咁遠都係我啊！後面傳嚟喎。比利的整人計劃。話說咧，我哋咧有一日咧就諗住去深水埗嗰度抽卡啦。咁咧我哋就去咗呢個 Tesla 嗰度叉電先嘅。咁 Billy 咧就喺呢個時候咧就打開咗呢個 Tesla 嘅玩具盒咧，就去整蠱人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即刻去片睇下佢嘅惡行。Let's go！咁大家咧都見到呢個熒幕上咧 ，Billy 咧就打開咗呢個 Tesla 內置嘅遊戲箱嘅，咁佢裏邊整咗個氣球。咁每當你撳嗰個氣球咧，咁佢咧就會發出啲放屁嘅聲音。而個氣球咧係可以放喺每一個唔同嘅位上邊咧，就令到嗰個位嘅人咧就會感覺上好似佢真係放屁咁樣樣。大家可以睇到 mon 嘅倒影啦，見到邪惡 Billy 露出去佢整人嘅時候嘅邪惡笑容啦。你哋邊個放屁？你隻耳唔係聾呀，我咁遠都係我啊！後面傳嚟喎，係咪先？肯定係你嘅，一定係 Billy。黐線啦，後面傳過嚟嘅。你哋兩個邊個喺度放屁 ？Billy。後面咯，邊個放屁？仲唔係佢？好狗啊，真真。喂，你狗啊！嗱，邊個坐前啲仆街？我落車，屌你老母！你係邊個放屁？嗱，落車。啲人係咁放屁。之前喺度屈鳩。臨落車仲要撳多次，真係好狗。好狗啊！唔係你？冇撚到嗱。係而家冇，而家即刻冇嘢。咩？佢喺出邊放啊？佢出邊放。而家咪即刻冇聲啊？聽到咩？有聲未而家？見到阿曾生咁迷茫嘅時候，我都忍唔住撳咗一下。邊個放屁？黐撚線，我邊有放啊？我人已經唔喺度噶啦，你仲喺度放？黐撚線，沼氣啊屌！邊度放屁啊？冇啊！你唔好唔認啊！嗲人少少又唔會笑你。有放屁啊？冇啊！冇啊！我離開咗架車，你都仲聽到，仲唔係你？嗱，真係一定放。唔係我。唉，我開不啦！你過嚟啊！我屌你啊！拍你個頭！好撚狗！你真係好撚狗啊！我都覺得奇怪咁有啲聲。你咯，明明啲聲仔喺後邊嚟，真係屈鳩我喺前邊。你兩個咯，玩鳩，喺度玩鳩。一試就試到你啊！係 B 咯，你睇下佢將呢個氣球放喺你個位度咯，其實可以放喺其他位。好撚狗啊！呢個就係 Tesla 嘅放屁功，大家可以見到 Billy 隻手啦，又唔知撳啲乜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睇我影片朋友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